好，咁我哋睇下主項移項係點樣做啦。首先咩係主項移項呢？我哋要知道嘅，例如成日題目都見到㗎，就係話 K 做主項咁嘅意思就係咧，要 K 自己單獨一個人喺左手邊啦。OK， 咁啊而且右手邊咧係唔能夠有 K 嘅。舉個例子係唔合格嘅例子啦，例如話K Y 做主項 Y 喺左手邊啦。咁但係咧右手邊都有 Y 嘅話咧，咁呢個就唔係做緊主項啦。咁啊，但係問題係點樣做咧？其實有5部曲嘅，咁就係記住咯喎。個口訣叫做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。再嚟一次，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。咁啊，乘嘅話就係要乘咩咧？就係分母嘅 LCM。個目的就係為咗去除分母嘅。拆就係拆括號啦。移就係趕羊仔。咁啊，抽係抽因子。最尾尾除過去做分母。完全唔知咩意思，咁我哋睇一個例子你就明㗎啦。咁啊，睇呢個例子，咁啊而家要 K 做主項，好啦。咁問題係咧點樣做咧？第一個動作就係乘，咁啊乘咩咧？就係要乘分母嘅 LCM。好啦，望下呢個題目啊，有個分母就係有個分母分別係 H 啦同埋 K。咁啊 HK 嘅 LCM 咧就係咩啊？冇錯，其實咪就係將兩個乘埋咯。咁啊就係要乘翻左右邊，同時間要乘嘅就係 HK 啦。咁啊點解啊？咁啊個原因係因為咁㗎。好，第一個動作咧就係乘啦，左右邊同時間乘 HK。好啦，下一個動作係咩？拆括號啦。咁啊慢慢乘呢嚿嘢，前面乘呢嚿嘢，呢個乘呢個。記得係成分子㗎，各位。成分子咁啊好，咁啊下一個動作拆啦，拆咗個括號，每個人分配咗。留意啦，我哋目標咧個乘係為咗去分母啊，你望下咯 ，H 同 H 可以約咗啊，因為乘上分子噶嘛，分子同分母嘅 H 可以約咗，咁啊後邊嗰個 K 同分母嘅 K 同呢個啱啱你乘出嚟嘅 K 都會約咗，咁就會得翻咧，前面就會得翻9K 啦，後面就會減翻剩翻減6H 啦 ，OK 嘛？咁啊個目標咧就係乘嗰嚿嘢就攞嚟去分母嘅，第二個動作就係拆啦，拆括號咁啊。移好啦，移係咩啊？就係趕羊仔。咩叫趕羊仔咧？就係將想要做主項嗰嚿嘢，即係涉及 K 咧嘅部分，即係呢啲嘢啦。呢啲係涉及 K 噶嘛，就掉晒去一邊，掉晒去左邊或者右邊啦。咁啊睇邊個方便啲。好，今次就將右手邊呢嚿嘢掉去左手邊先。咁啊個目的咧就係令到呢邊嘅 K 喺晒左手邊啦。OK 嘛？咁啊好啦，趕羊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呢個唔附錄咁啊，唔關 K 事咪掉佢個對面咯。咁啊好啦，然後就係咩啊？第4個動作就係抽咩啊？抽公因子，個公因子就係 K。各位嗰個咧抽出嚟嗰嚿嘢咧，一定係嗰主項移項嗰主項嚟㗎。OK， 咁啊抽出嚟，然後最尾除就係將呢個嘢做分母啊，除過去。OK 嘛？好啦，咁如果呢個 OK 嘅話咧，咁我哋記得咯。有時咧，我哋會做下咧，個答案個主項位喺呢邊啊。記得最尾有一個動作嘅，叫左手交右手，即係呢個位置就左手邊嘅嘢放喺右手邊啦，右手邊放喺左手邊，因為呢兩嚿嘢係等於噶嘛，呢兩嚿嘢等於噶嘛。咁啊，我哋將個兩個嘢倒翻轉，呢個左手交右手，咁啊可以令到個主項就放喺左手邊。如果呢個 OK，我哋睇到個例子，咁啊呢個用 A 做主項，而家要令到 A 做主項，咁即係我哋第一個動作要咩啊？乘，永遠都係咁噶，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，乘。3同4嘅最少公倍數係幾多？12咯，因為呢兩個乘埋啫嘛，3、4、12。好，第一個動作冇問題啦，乘啦，左右邊同時間乘。下一個動作拆咯喎。好，咁啊記住咯喎，乘落去嘅時候係乘上分子㗎，即係咧應該變咗12呢個嘢啦。但係咧呢個嘢同呢個可以約做㗎，咁啊剩翻4咯。呢個剩翻3咯。然後咧要記得我哋成日都會唔記得就係唔記得咗紅色嗰個括號啊。要記得個紅色嘅括號係要喺度啊，因為我哋未拆括號。OK， 乘做完之後就係到拆啦，咁啊拆出嚟，好，然後移，咁啊將啲唔涉及 A 嘅嘢就掉走咯，即係將呢個嘢掉過嚟啊，咁啊加9。咁咧有冇得抽公因子？冇啊，因為得一個 A 喺度。最後尾就係除過去。OK， 咁啊從呢兩個例子咧，我哋可以睇得到一樣嘢嘅就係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咧呢個步驟咧。係個次序係好重要嘅 ，OK， 咁就好似咧哈利波特嗰個去武器走咁啊 ，OK， 嗰個魔法係叫做去武器走啊嘛。
你唔可以冇氣去走咁樣係唔得噶嘛，即係個次序係非常之重要，一定要順次序咁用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。好，未必一定會用晒全部呢5部曲嘅，但係個次序好重要。例如好似呢個咁啊，我哋冇用到抽嘅有時，咁但係咧都唔影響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呢個技術㗎。咁好啦 ，OK，咁我哋真係睇下啲公考試嘅例子啦。好，2012年啊，咁好嚟咯喎，咁個題目係咁啦，咁一開始記住咯，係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，有冇分母？有分母啊，有個8喺度。OK，咁我哋就要乘啦，左右邊同時間都要乘個8俾佢噶。OK， 左右邊同時間都要乘個8俾佢。OK， 咁樣好，因為有分母啊嘛，咪乘咯。好，我哋做咗乘，然後下一個動作拆咯喎，拆括號咁咦，有啲嘢可以約揀咯喎，咁呢個嘢約揀，咁剩翻嘅左手邊呢個咁啦，因為拆括號啊嘛，拆括號右手邊就變咗8B 啦，減8啦。好，拆我哋都做咗啦，2好啦，今次2咩做主項？冇錯 ，A 做主項啦 ，A 喺呢一度，咁唔關事嗰啲咪掉晒去另外一邊咯，唔關事嗰個係邊個？冇錯，係 boy 咯，掉過去啦，咁繼續3A 咧，繼續放喺呢邊，咁掉過去，正 B 掉過去就減 B 啦，所以7 boy 減8啦，然後2啦，我哋做咗，有冇需唔需要抽？唔需要啊，因為冇得一個 A 啫嘛。好，然後就除，記得做分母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咁阿 Sir 唔係喎，我可唔可以將呢個8掉我去直接乘啊？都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之後會睇一啲題目啦，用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咧，我哋可以處理晒咁多年公考試嘅題目㗎。咁好，落去睇下呢個，例如呢條咁啊。嗱，我哋就咁做好難做㗎。咁但係咧，如果用我哋嘅技術咧，就係咩啊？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。咁咧呢個。咦，同時間左右邊有冇分母？有啊 ，H 同 K 啦，咁所以就要乘 HK 啦 ，HK 啦 ，OK， 好啦，然後拆咯喎，呢個乘呢個，呢個乘呢個，好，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好想問下啦，HK 乘呢一個位置係咪變咗3HK 啊？分子3HK，咁好3HK 同分母嘅 H 呢個係咪可以同呢個約咗佢啊？個 H， 咁前面會剩翻咩啊？冇錯，前面咪會剩翻3K 咯，因為 H 同 H 約咗啊嘛。OK， 好，唔明嘅話再睇埋呢個咯喎，呢個乘後邊嗰個係咪分子會變咗 HK？HK 同 K 同 K 係咪約咗？咁變咗仲定翻負 H 咯 ，OK 嘛？好啦，所以咧其實呢個好有用嘅就係乘啦，我哋而家做咗，然後第二個動作又做咗拆啦，灰色嗰個做咗拆啦，然後咧2啦，咁我哋要將啲嘢涉及 K 嘅放晒一邊啦，呢個涉及 K， 呢度都涉及 K 嘅，咁我哋盡可能令到佢少啲負數啦，咁將右手邊嗰個嘢掉過嚟，有一個負數啦，呢個要掉翻過去啊，呢個位置要掉埋過去啦。好，然後就係一個動作係咩啊？咦，大家都有 K 喎，咁咪抽咯，一定係乘、拆、移晒啦，就要抽。OK， 然後最撚尾除過去做分母嘅啫。OK， 就係咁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成個動作入邊咧，喺呢一步去呢一步嘅時候咧，我哋做咗乘啦。喺呢一度去呢度咧，我哋做咗拆括號啦。OK， 呢度去做拆括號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將涉及 K 嘅嘢掉晒過嚟咧，我哋做咗2啦。然後最撚尾落去下邊啦，我哋有冇抽？有抽因子嘅，因為大家有個 K 啊嘛，抽出嚟。然後最撚尾就係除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發現就係用乘、拆、移、抽、除就可以處理晒所有題目啦。OK， 好，然後我哋再睇多一條咯喎，14年。咁好，問下自己啦，有冇分母？今次有冇分母？冇分母啊，咁即係唔需要用乘㗎，唔需要用乘㗎，因為冇分母啊嘛，唔需要去分母。咁下一個動作拆括號，呢個乘呢個，呢個乘呢個啦，咁就變咗 6m 加 2n， 右手邊繼續係啦。好，乜嘢做主項？要用 n 做主項 ，n 喺邊一度？冇錯，呢邊涉及 n。好，咁即係唔關事嗰啲嘢就掉過去啦。咁好啦，6m 掉過去就係負 6m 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1個減6個，咁即係負5個咯。OK， 咁然後最撚尾冇得抽，然後但係有得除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咁A part 就做完啦。好，咁然後到 B part 啦。B part 咧，嗱好多同學仔咧會有唔同嘅做法。咁但係我用一個咧喺考試入邊咧最容易嘅做法嘅啫。首先咧，你要分析個題目，呢個係4分。
主項移項咧，永遠都係3分，永遠都係3分。咁即係咩意思？呢度已經佔咗3分，呢度只係佔1分。咁用1分咧，咁簡單嚟講就係叫你寫出佢嘅變化嘅啫，步驟係唔重要嘅。咁啊，但係問題係我哋點可以計到個步驟出嚟咧？好啦，聽住咯喎，灰色筆嘅係唔使寫嘅，但係我哋可以睇下，就係一開始我哋試下咯。如果 m 咧，佢話增加2嘅時候 ，n 係改變幾多？咁我哋首先啦，將 m 係等於咩啊 ？m 等於0先啦，試下 m 等於0。咁啊，好將佢代落去呢一度咯，當佢呢條式嗰度。咁啊，係咪？咦，撳計數機，咁啊代佢0落去。咦，原來我哋發現佢係幾多嚟㗎？冇錯，佢係3.5啦，或者係7/2。OK， 咁啦，好啦，如果今次望住咯喎，佢話 m 要增加2嘅時候，我想問下，原本係0要增加2，即係變咗幾多啊？冇錯，就係當 m 係幾多嘅時候 m 係2嘅時候啦。OK，m 係2咪增加咗2咯，由0去2咪增加咗2咯。好，然後又係咁啦，又係將呢個嘢對翻去 A part 嗰度。好，7減2/2啦。好，咁一撳計數機咯喎，咁啊7減5乘2再除以2，負1.5啊，或者你話負3/2啦。好啦，咁咩意思咧？各位，呢個係原本呢個數係咩嚟㗎？係舊數嚟㗎。呢個數係咩啊？新數嚟㗎。OK， 咁啊好啦，而家人哋問你咩啊？冇錯，問你改變啊，即係 n 嘅改變。咁 n 嘅改變係咩啊？改變就係新減舊咯，新減舊咯。唔明咩意思？所以最撚尾咧，你試下撳計數機啊。m 咧其實係減少幾多？減少咗5嘅。OK， 呢個好。個5係點樣嚟咧？其實新減舊就係改變啊，新減舊。你試下撳計數機啊，負3/2減7/2，你會撳到咧負5嘅。咁咩意思咧？就係聽住咯，新減舊咪就係改變咯。咁啊而家負5即係咩啊 ？m 咪減少咗5咯。咁好啦，各位呢個位置咧係 marking scheme 咧，當年就係1分嘅啫，好唔 OK？最緊要係要寫中文就係 n 係減少5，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啦。好，最後咧，其實咧呢個位置咧，我而家用灰色框框呢啲咧，其實喺考試入邊咧，你係唔需要出現㗎。咁你直接寫下邊呢一句咧，就會攞到分㗎啦。當年 marking scheme 都係咁，即係咩意思？呢嚿説話其實咧，你係剷除咗佢都得㗎。答案就係 n 減少5。咁啊點計？啱啱講咗啦，就係試下0、2咯。咁啊下次話如果減少5咁，你咪開始 set m 係等於呢個咯。如果減少5係負5咯。OK， 咁啊然後你又代翻落去，咁你就知道佢改變咗幾多。記得呢個減5係點嚟？就係新嗰個數減舊嗰個數。OK， 可以嗎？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落去咯，繼續做落去。好，有冇分母？有分母啊！咁我左右邊同時間乘個 boy 啦。OK， 左右邊或者阿 Sir， 我將呢個 boy 掉過去乘得唔得？大家都係個諗法都係一樣。左右邊同時間乘翻個 boy 乘 boy， 咁啊 boy 同 boy 約咗，咁咪就好似你細個做嗰個移項，即係將個分母掉去變分子。本身個原理就係左右邊同時間乘啫嘛。OK， 好啦，嚟咯喎 ，B 做主項，呢度涉及 B， 呢度涉及 B， 好啦。有好多同學仔咧會將呢啲嚿咧就會放去左手邊㗎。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，咁右手邊咪零咗咯。咁啊好似然後你又將呢個嘢掉過嚟。咁啊其實唔好咁啊。我哋嘗試下諗下，呢邊 8B 係大啲㗎嘛，呢邊係細啲㗎嘛。我哋就將大嘅繼續 keep，然後細掉過去。咁我哋就唔會出現咁多負數啊。咁啊掉過去，咁我哋剩翻幾多？剩翻3個 boy。咁會靚啲㗎。好，然後就係除啦，將佢做分母。好，做分母，然後最撚尾，咦，咪出現咗咯 ？B 做主項，但係佢而家係左手邊嘅情況，喺右手邊嘅情況，左手交右手，咁就做完啦。OK， 咁啊睇翻啦，有乘咗個 boy， 有拆，有冇拆括好？冇拆括好㗎。然後有冇移？有移啊！我哋將呢個藍色呢部移晒過去。有冇抽？冇抽，但係有除嘅。OK， 就係咁嘅啫，條條都係咁㗎啦。好，再落去咯。好，有冇分母？冇，唔需要乘。下一個動作拆，咁啊 4cx 啦 ，bc 啦 ，OK。咁啊，因為拆咗括號啦 ，OK。然後涉及嘅 x 嘅嘢放晒一邊，左邊 ax 係涉及 x，
4cx 都係涉及 x， 咁我哋掉晒一邊，咁啦，咁啊當然掉晒左手邊會好啲啦，因為少啲負數啊嘛。OK， 好，然後咧就咩啊？抽咯，大家一齊有 x， 咁啊抽嗰個主項，次次都係抽個主項出嚟嘅其實。然後最撚尾就係將佢除過去，咁就係咁啦。除就記得做分母啊 ，OK， 大 C，OK，、OK？ 咁所以今次咧分析嘅話咧就有乘啦，有拆啦，因為題目嗰個要拆噶嘛，冇乘有拆，有移啦，有抽啦，亦都有除 ，OK， 明唔明啊？咁啊好，再落去睇下啦。哇，個分母喺呢一度，我哋可以話左右邊同時間乘 y， 呢個約咗個 y 啦。咁即係呢個乘 y， 呢個乘 y， 咁我哋約咗個 y 啦。咁啊或者你話將阿 Sir 可唔可以將呢個 y 掉過去乘啊？都得嘅，你可以咁諗嘅。咁啊左手邊會剩翻咩啊 ？ky 有攝邊乘翻 3x 減 y，OK，、好 y 做主項，咁呢度有 y， 呢度都有 y。好，我哋會唔會將呢嚿嘢掉過去？唔會，因為呢個掉過去會變咗負數嘅，會出現多咗負數，唔靚仔啊！咁我哋將個負越少越好啊嘛，我哋話將個掉過去變正就會靚啲啦。OK， 咁所以變咗呢個啦，再加 y， 右手邊就係咁，可以嘛？咁啊乘做咗，用咗有冇拆？好似冇括好喎。咁啊好，然後就係抽啦。好啦，呢度有 y， 呢度有 y， 咁啊抽個 y 出嚟。好啦，前面會剩翻 k， 後面會剩翻咩？冇錯，會剩翻加1，因為咧冇寫嗰個位置係加1，唔會抽完之後冇咗嘢㗎。所以咧呢度會剩翻加1㗎，因為本身佢冇寫係1㗎嘛。OK。即係個係數係1啊 ，OK， 然後最撚尾就係將佢除過去啦。記得啦，唔好抽完啲嘢，淨係得個 y 抽咗就唔消失咗啊！你成日都會好似呢個啦，呢個就係錯誤嘅做法啊！成日都係咁，一抽完之後又剩翻個 k。咁啊，好，你好容易驗證到個錯嘅個原因係咩咧？因為你可以咁樣調翻轉，乘翻轉頭，咦 ？y 乘 k 咪 ky 咯。y 乘1咪 y 咯，咁所以你可以調翻轉由下面嗰度砌翻上翻去，咁你都知道。咁啊有移啦，亦都有抽，亦都有除 ，OK， 條題目就係咁嘅啫 ，OK 嘛？好，最後幾條啦，好嚟咯喎，呢條題目分母有幾多？3同6， 3同2嘅 LCM 係咩啊？3同2嘅 LCM 咪6咯，或者你話將兩個乘埋都得㗎 ，OK。咁啊左右邊同時間就乘6啦。OK， 乘翻6 ，OK， 乘6有冇啲嘢要揀？有啦，3同6可以約啦，咁啊，剩翻咩？冇錯，剩翻2咯 ，OK， 剩翻2。好記得啦，呢個括號係非常綠色，呢個括號係非常重要啊，唔好漏咗佢啦。因為你而家淨係約揀啫，冇咩㗎，冇拆到括號㗎。OK， 我哋而家右手邊都係㗎，記得咯喎。呢個同呢個約係啊，剩翻3 ，OK， 剩翻3。要留意咯，綠色呢個括號非常非常之重要啊！就係唔好漏咗啊，成日漏咗嘅話咧就會做錯啊。OK， 咁啊剩翻嘅係 b 加1 ，OK， 然後就係拆括號啦，咁啊都係咁拆嘅啫。咁啊拆括號 2a 加8 3boy 加3 ，OK， 好，然後咩做主項 ？b 做主項，咁啊涉及 b 嘅嘢喺呢邊。當然唔會掉翻去左手邊啦，因為呢邊係正數嚟㗎嘛，呢邊靚㗎啦嘛。咁我哋將呢個嘢掉過嚟啦，咁啊變咗做 2a 減加5啦，因為減3啊嘛。好，sorry 呢邊係3倍，然後就係將個分母做分母啦，個3。好，然後最撚尾左手交右手嘅啫，就係咁。OK， 可以咩？咁啊記得啦，有做乘，有做拆，有做移。亦都有冇做抽？冇做抽，有做除。OK， 好啦，阿 Sir 唔係喎，我可唔可以咁樣啊？我可唔可以將個3交叉相乘乘3咁樣做得唔得？得，你當然可以做，但係交叉相乘本身嘅概念咧，都係乘呢嚿嘢，所以得嚟嘅。咁所以乘拆移抽除就可以用晒喺咁多年，同埋可以破解晒任何嘅題目啦。好嚟咯喎，望下呢條題目 ，H 做主項，好有冇分母？冇分母，咁即係唔需要去分母啦，唔需要乘。下一個動作係咩？拆啦。好，9乘6係嘛？54K。好，然後呢邊係繼續抄啦。好，邊個做主項 ？H 做主項 ，H 做主項。留意咯喎，左手邊呢邊咧，呢邊嘅數字咧係咩啊？比較大嘅，多嘅9個，呢邊係比較少。
我哋盡可能唔好出現負數咧，就係、大嘅嗰邊盡量唔好喐細嗰邊，因為大減細就一定唔會出現負數。OK， 咁啊即係咩意思？即係9H 減7H， 所以會咩啊？剩翻2個 H。好啦，然後呢嚿嘢54K 掉過去咧，唔要咧就變咗負54K。OK， 咁樣咧就盡會靚啲㗎，即係盡可能令到涉及主項嗰嚿嘢咧唔會有負數，你會容易做好多。好，然後就將個2除過去啦。OK， 好啦，但係呢個題目咧係未收工㗎，因為咧我哋可以留意854 2，其實都係咩數啊？冇錯，佢都係一個雙數。如果我哋就咁樣約走佢咧，你好多同學仔都會咁做啊，有啲約嘅一定，你知道有約啦，因為雙數，你好多時會咁樣約㗎，咁係犯法㗎，咁係唔得㗎。OK， 我哋真正嘅約法要點啊？冇錯，我哋分子咧要抽啲嘢出嚟㗎，抽咩啊？冇錯啊，抽個2，咁啊剩翻前面會剩翻咩？4啦。好，54除以2，撳一撳計數機，負27K。OK， 然後乘同乘，你先可以咁樣約走佢。OK， 咁所以真正嘅答案咧就係呢一嚿啦，可以咩？咁啊有就係咁啦。好，然後我哋望翻題目啦，冇乘啦，有拆啦，因為呢個拆咗括號啦。然後有冇2？有啊，我哋將啲 H 嘅嘢放晒左手邊啦。好，有冇抽？冇抽啊，因為得 H 一個啫。有冇除？有啊，有除嘅。OK， 咁啊除翻過去，記得有得約緊約埋啦。OK， 好，下邊呢一條，阿 Sir 可唔可以直接將個 B 掉乘過去？係可以嘅，你咁樣寫都 OK 嘅。或者我哋話兩邊同時間乘 B， 咁啊呢個同呢個約咗，咁啊你都可以得出相同嘅結論嘅。OK， 好，然後留意咯，呢個 A 做主項 ，A 喺呢一度。留意啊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唔靚仔嚟嘅。咩叫唔靚仔啊 ？A 前面係負數嚟㗎，呢個係唔靚仔。咁我哋要令到佢靚仔先，咁即係咩啊？要將佢嗰個負3A 掉過去就變做正3A 掉去右手邊。好啦，咁嘅話咧就會容易做好多啊。好，然後就將個5B 掉翻過去就變負5B。OK 嘛？咁啊，盡可能令到主項前面個係數咧就正數就會好靚啲。總之唔靚仔就令佢靚仔咯，係令主項嗰嚿嘢係呢個。OK， 好，然後除埋個3過去。OK， 咁啊左手交右手啦，又係，咁個答案就係咁啦。OK， 咁啊有冇用咗乘？有用到啊。有冇用咗拆？冇用啊。有冇2？有啊。靚嘅2啊，就係令到佢負數變正數添啊。係啊，有冇用抽？冇啊。有用除就係咁啦，咁啊全部都係咁。要記得個技巧咧，就係去分母，咁就係要用乘啦，然後做拆括號，然後趕羊仔將啲涉及主項嘅嘢咧就掉晒去一邊，然後最尾就係抽公因子，個公因子一定係主項嗰嚿嘢嚟㗎，一定係主項嗰嚿嘢嚟。好，然後除記得做分母啦 ，OK， 咁啊自己記得呢個呢個口訣啊，就係叫乘拆抽除。好啦，就係咁啦 ，OK。